見識啦！一條牛鞭有米二長嘅喎。而家煮緊呢個呢係牛鞭定係牛歡喜啊？10種名貴藥材煲出嚟嘅牛三星湯啊！打開個藥材味超濃。曼國奧特萊斯，哇，好誇張啊！啲人仲多過街市，坐個手扶梯都要排隊喎。888蚊可減60啊！咩銀行啊？招商銀行啊！Hello，咁多位大家下午好啊！咁我哋而家呢就喺江南西，今日要逛住嘅地方呢就係江南西嘅一間老字號牛師傅同埋曼國奧特萊斯。嗱，咁我哋而家所在嘅位置對面呢就係江南西地鐵站，大家到咗呢度之後呢，行天橋，過咗天橋之後行呢條路直入。嗱，頭先我哋喺呢個方向過嚟噶嘛，地方就好好揾嘅，就係過咗嗰個地鐵站上嚟，跟住過咗個天橋之後，一直行彎都唔使轉嘅，跟住行到呢個位呢，就會見到呢間店啦，牛師傅。咁呢間牛師傅呢，佢就已經開咗好多年噶啦，佢嘅湯底呢，都係嗰種祖傳湯底嚟嘅。同埋咧，你哋知唔知咩係牛歡喜啊？咁呢間店咧就有牛歡喜食嘅。咁同大家講下就係呢間店咧，佢係下晝5點半先開嘅，營業到凌晨嘅。咁大家就唔好太早過嚟，因為如果朝頭早啊、中午啊，咁人哋就係唔開嘅。咁店裏邊咧就貼滿咗關於佢哋呢個湯底嘅介紹啦。佢哋嘅湯底咧藥材味係好濃嘅，因為佢放咗好多咩當歸啊、杜仲啊、噼里呱啦嗰啲嘢啦，咁就藥材味好濃好香㗎。你唔好睇佢細細地一間店咁啊，但係其實呢間店呢，好多人幫襯嘅，因為我而家嚟嘅時間比較早啊，而家先5點鐘，人哋先啱啱開門都未開始迎客。咁佢呢度最出名嘅呢，就係牛歡喜同埋牛鞭湯。我唔知你哋知唔知咩叫牛歡喜啦？咁牛鞭湯應該好多人都知道吧？牛歡喜跟住呢牛鞭再加埋用藥材煲嘅湯底，簡直係男人嘅加油站，女人嘅美容院啊！牛鞭湯選用1.2米長嘅大黃牛鞭製作而成，牛鞭有1.2米長啊，真的是長見識咯！咁佢哋呢度嘅湯底呢，就係用咗10種名貴嘅藥材煲足6個鐘而成嘅，係絕對冇味精嘅。咁我對上一次嚟呢度嘅時候呢，其實已經好多年前啦。咁就係同我朋友路過嘅時候呢，過嚟呢度食嘅。咁當時呢，一試嗰個湯底呢，哇，好驚豔啊！跟住咁多年嚟，我一直都記得呢間店。嗱，咁佢牆上呢，仲貼住教你點樣去食佢呢啲嘢嘅嗰個教程啦，先食乜嘢，再食乜嘢，又或者點樣點啊，加啲乜嘢啊咁。嗱，呢個呢，就係佢哋嘅菜單。咁比較招牌嘅呢，牛歡喜湯呢就係29蚊，牛鞭湯呢就係42蚊。咁佢呢度呢，除咗頭先講嘅嗰啲啦，咁其實佢仲有羊雜湯食嘅。羊雜湯嘅話呢，就比較適合冬天嘅時候食咯，暖胃啊嘛。哦，你送佢落嚟啦，我到樓下啦。嗱，咁佢呢度呢就有3個大煲啊嘛，咁中間嗰個呢就係用嚟淥嗰啲食材嘅。嗱，你睇佢啱啱呢就放嗰啲酸蘿蔔落去，跟住而家呢就係淥食材。點解我講中間呢個係愛嚟淥食材嘅呢？因為中間呢個呢就唔係佢哋嘅湯底嚟嘅。你要媽媽接你是不是？而且呢，我同你哋講呢間店呢係好快賣晒，因為佢哋係限量㗎。佢哋前面嗰度呢會寫剩低幾多碗，剩低幾多碗㗎，所以賣晒呢就冇㗎啦。因為佢哋個湯底就得嗰一煲。好啦，我翻去煮飯先啦，個媽媽等喺度啦。哇，好香嘅藥材味啊！呢個煲一打開，啲藥材味超濃啊！嗱，咁佢哋嗰邊中間嗰個煲呢，就係愛嚟煮食物嘅，跟住呢個煲呢，就係嗰啲藥材湯一直溫住，跟住上面漂浮住嗰啲呢，就係牛鞭啦。咁我呢，就唔夠膽食牛鞭，如果你哋感興趣嘅話，咁你哋都可以試下嘅。中意食藥膳嘅一定唔可以錯過呢間店，湯底真係好香濃。咁我就唔夠膽食牛鞭啊、牛歡喜嗰啲啦，咁我就點咗一個牛三星湯16蚊。你
你唔好睇佢顏色好淡，好似好清淡咁啊，但係佢嘅藥材味真係好濃㗎。咁我咪同你哋講，我幾年前嚟試過嘅，咁我試咗一次之後，我真係念念不忘啊！16蚊，跟住呢份量就唔算大咯，但係你諗人哋用咗咁多名貴藥材嚟煲呢個湯，咁份量唔大都可以理解。個湯真係好香好香嘅藥材味啊！個牛三星咧都好嫩好滑，呢間店咧我係真係強烈建議你哋過嚟試下。咁我哋食完呢碗嘢之後呢，我哋就去逛曼國奧特萊斯。到啦，曼國奧特萊斯。咁奧特萊斯呢，就係專門賣特價嘢嘅，應該好多人都知道吧？咁呢間奧特萊斯呢，就係喺海珠區前進路呢邊嘅。咁呢邊嘅話呢，就好似係冇地鐵站嘅，係要坐到江南西嗰邊行過嚟，大概要行差唔多700-800米吧。如果你哋要嚟嘅話，就自己導航一下啦，因為我就冇從地鐵站嗰邊行過嚟。不過呢，都好好揾嘅啫。記唔記得頭先呢，我咪指咗一下天橋對面嗰個地鐵站嘅？咁喺嗰個地鐵站，嗰個地鐵站呢，就係江南西地鐵站2號線江南西地鐵站 E 出口。跟住呢，喺嗰度上咗嚟之後呢，又係一直向前行，唔使過馬路，唔使過天橋嘅，一直向前行，跟住行到盡頭見到嗰個馬路，跟住左轉到噶啦。哇，好誇張啊！今日好似好多人喎，呢個商場，而且呢，每個人手上呢都有拎住袋喎，而家唔係搞特價。你哋成日都講啊，話而家實體店啊冇人咩生意唔好啊，冇人買嘢啊。你睇每個人手上啊都拎住1袋2袋㗎。唔知係成個商場都有搞特價，定係某些店鋪有搞特價呢？我問下先。喺呢個方向行過嚟嘅人呢，好多都係戚住有收穫㗎。咁我哋往呢個方向行下，睇下前面係咩鋪頭。呢間呢係 Eddie， 怪唔得咁多人啦。我哋去逛下有咩特價貨，同埋睇下佢打幾折。什麼折扣啊？就是買4件的話，價格上價格在2折。聽唔聽到頭先人哋講啊？買4件嘅話，吊牌價打5折。怪唔得咁多人啦，好抵啊！好似呢件外套咁，打完折先300幾蚊。大家都喺度試緊啲厚衫啊！反季嘅時候買呢，即係而家差唔多夏天啦嘛，反季嘅時候買呢，真係折上折啦。不過呢，我就唔係好中意買呢啲運動衫咯。我平時好少着呢啲運動衫嘅類型嘅。精選商品4件，7至4.5折。我發現呢，出邊賣衫嘅地方呢，仲人少啲啊，行到入嚟呢度呢，係越入越多人啊。
你睇前面埋單呢度都排滿晒隊。行唔得㗎，好多時。啲鞋呢邊咧都係打5折嘅，所以其實一對鞋嘅話，你睇700幾蚊，打完折嘅話就係400蚊左右。賣鞋呢度咧，真係比賣衫嗰度多好多人啊！你睇，全部都坐晒喺度試鞋㗎。不過咧，鞋嘅話，我又唔係好中意 Eddie 啲款咯，我覺得 Eddie 啲款唔係幾好睇。不如我哋而家上去樓上嗰個 Nike 嗰度睇下佢有冇特價。我哋而家上樓去嗰個 Nike 嗰度，之前咧 Nike 係同 Eddie 咧喺同一層嘅，跟住而家佢好似搬咗上3樓喎。所以頭先我喺負一層嘅時候，我就揾咗好耐我都揾唔到，跟住我就睇咗一下，佢而家喺3樓嗰度。3樓嗰度原本係個超市嚟㗎嘛，咁萬國呢度嗰個家樂福執咗之後咧，就變咗 Nike。其實咧唔單止係賣衫賣鞋咁多人，睇下買手機呢啲地方都咁多人買喎。我覺得咧 Nike 應該仲誇張啊！你睇上3樓嘅樓梯咧電梯咧係逼滿晒人㗎，係要排隊㗎。哦。因為咧，其實好多女仔咧，佢會中意着 Nike 多過 Eddie 嘅，所以 Nike 嘅話可能就更加多人啲啦。我睇呢個電梯，我就感覺佢哋全部都係上3樓，因為4樓、5樓係食嘢嘅，4樓唔記得係乜嘢㗎啦。反正4樓好似冇咩逛嘅，跟住5樓係食嘢，而家未到食飯時間。頭先咧路過2樓嗰個霸王茶記嘅時候咧，我本來想點一杯嘅，跟住我掃咗一下佢嗰個2維碼，哇，好誇張啊！前面有200幾杯等緊，算啦。到啦，我哋而家到咗啦！嗱，你睇佢門口坐住幾多人，肯定係逛到攰咗嘅人啦。好誇張啊！大家揾唔到位嘅話，首先試下先。即係咧，我而家都未行入去睇啦，我就已經睇得出 Nike 呢度咧係比樓下 Eddie 嗰度旺好多，而且咧係真係所有出嚟嘅人咧都係大包細包嘅，冇一個人係空手㗎。咁就同Eddie 嗰邊差唔多啦，就係賣衫呢度咧就唔係話好多人啦，我哋入去賣鞋嗰度睇下，順便揀下有冇中意嘅鞋。佢啲鞋就唔係好貴啦，嗱都係幾百蚊一對啦，有500、600、700、800，都有啲千零蚊嘅。跟住咧3對嘅話咧就係打6折，咁就冇 Eddie 嗰邊打得多，嗰邊係打5折，5折就係4.5折。咁呢度嘅話咧就係6折。哇！試鞋呢度好誇張啊！
咧 Nike 呢度咧係比 Adidas 嗰度咧誇張好多㗎，即係頭先嗰度咧係仲行到嘅，呢度係完全行唔到路啦。真的，這裡完全就是人擠人了。咁我而家去睇下鞋，睇下有冇自己中意嘅，試下先。埋單呢度都好多人啊！咁我哋而家揀咗2對鞋就可以去買單啦。埋單滿888蚊可減60喎。咩銀行啊？招商銀行啊。咁我哋而家咧就買完啦，買咗2對鞋，咁咧就係折上折嘅。打完折之後咧，打咗個6折之後咧，跟住仲有用銀行卡嘅話咧，就係滿888蚊減60蚊。咁今日嘅視頻咧，我哋就拍到呢度先啦。咁如果你哋仲有啲咩想睇，又或者係想睇我去逛啲咩、食啲咩嘅話咧，可以喺評論區度同我講。我如果有時間嘅話，都會去㗎。係咁先啦，拜拜。